傳說中，兩位擁有鳩吹之力嘅主持被選中成為鳩吹戰士。笑聲係佢哋唯一嘅武器，廢話係佢哋最強嘅魔法。佢哋背負住拯救香城笑點嘅宿命，誓要同負能量嚟一場你追我躲嘅熱血卡巴迪。我記得嗰陣時一開始咧，第一堂體育堂係玩呢個排球嘅。係咁咧排球咧，阿 Sir 咧分咗組嘅方法咧，兩個人啦，跟住咧攞排球喺度打嚟打去咁樣啦，即係踢托波咁樣。咁去到咧人生路不熟人啊，唔識幾個咁樣啦。我嗰陣時咧有個朋友同我一齊讀同一個系嘅，但係咧佢係隔離班嘅。咁我自己個班咧又唔識人，咁咧大家咧又見我好似應該係啲叫做香港人啦，即係唔係台灣人咁啊。未認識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有少少隔膜咁樣，唔夠膽嚟揾我組隊。咁我又見大家組晒隊，耐好接咁樣，揾阿 Sir 組隊。我下同阿 Sir 兩個就喺度打波，好溫馨啊！佢仲過網咯，人哋嗰啲同學咧勁 hea 咁樣咧，即係咁樣，跟住第二個咁樣嗰啲啦。好 hea 嘅。我同阿 Sir 咧係譬如我過唔到網，跟住真係賴這個手教練，我想打波。你這個手要舉高一點哦。好黑過啊！因為我睄眼望見到隔離嗰啲同學仔咁樣，哇！你講我笑啊幾輕鬆咁樣啦，跟住我自己要地獄訓練，得一對一咁樣咧喺度過唔到網，又過唔到網，你咪打到好似日本劇集嗰啲隻手語撚咗。教練落堂，我唔想再打排球啦。自從嗰次嘅經歷之後，我就捉咗你去玩呢個體重控制，因為發現呢個球類活動咧，的確係唔係幾啱我。係傷身體啊！呢啲真係，如果冇興趣嘅話，傷手腕咧。咁我第Sem 2咧就因為唔想打波啦，唔想勝啦，係啦，所以就決定參加咗體重控制嘅嘢啦。體重控制班係啊，咁實質係做啲咩咧？就交俾你講啦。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因為咁其實咧首先咧有一個好風趣幽默嘅老師嘅。咁喺佢開始上堂嘅5分鐘之後咧，我就已經知道咧佢係呢個全台馬拉松比賽唔知咩冠軍定係點樣嗰啲紀錄保持者咁樣啦。係。跟住咧，佢首先咧一堂裏邊用咗過半嘅時間去分享佢自己嘅事蹟。歷史堂。佢自己係點樣由一個肥肥地嘅肥仔啦，跟住之後咧就透過呢個跑步點樣鍛鍊肌肉，跟住咧一步一步去到呢個全台馬拉松嘅紀錄保持者咁樣，定係冠軍定係唔知點樣嗰啲。其實佢係一個幾 nice 嘅，係。跟住咧係一個40，應該我覺得50零歲嘅，同埋教學認真嘅叔叔啦，係啦，佢真係有心教嘅。只係喺佢開始講佢嘅事蹟嘅時候咧，我同你咧即刻對一對個眼神，就知道大家揾啱堂啦。原來呢個唔使做運動嘅。原來聽佢講嘢得㗎，好啊好啊，主要都聽佢吹水嘅啫喎。最 iconic 就係佢隔幾堂會問一問咧，你知唔知我依家幾多歲啊？睇唔出咧，其實我已經幾多歲㗎啦，咁樣50幾咁樣。呢其實唔係一個老人痴呆嘅阿伯。佢堂堂都係用個半鐘頭時間都係講呢啲。好 fit 㗎。佢 fit 同佢個腦有冇問題係兩回事嚟㗎。同埋咧，佢好中意講，每堂都會講嘅。佢話咩？最能幫呢個體育員鎮痛嘅方法咧，就係呢個冰敷啊！係，我記得。話一定要用冰水，泡一泡都沒事。要剛跑完，立刻去敷冰，泡進去。咪佢話浸冰水添嘛？話癲撚到。佢話佢做教練咧，佢做教練嗰陣係叫啲運動員咧，一做完運動唔好理咁多啊，即刻除晒衫，跳落個冰水度。我知道係啱嘅，因為我睇嗰啲運動賽事咧，做完運動係真係我見有啲人係泡冰水嘅。佢型佢識㗎，阿 Sir 咧七情上面咁樣咧，好似佢自己咧都係喺面前跳落去。佢都有份浸緊冰水咁樣，但係問題係咩啊？我哋都唔使浸。跟住，因為嗱咁體重控制，咁我哋始終可能都要做啲運動咁樣啦。咁呢啲就正常嘢係啦。
但係咧有一日好搞笑嘅，有一日咧我哋有個學姐啊，有個學姐咧好肥嘅，跟住咧佢做唔到某啲項目咁樣啦，咁個阿 Sir 就行過去話：你不要吃那麼多蛋糕。佢一嚟第一句多食啊 Sir，佢第一句就同人哋講唔好食咁多蛋糕。嗰個心諗可唔可以唔係食蛋糕？點解一定要食蛋糕？或者做身水身汗，你仲過嚟喺度蛋炒熱風，你唔好食咁多蛋糕。我心諗呢個阿 Sir 真係有趣。咁呢個就係我哋整體呢個體重控制嘅一個體驗啦。最尾我哋體重咧有冇下滑啊？我未笑完，我哋仲未笑完啊！好諗緊係咪即係阿 Sir？你幻想阿 Sir 嘅角度就係，呢個女仔做唔到呢個運動啊，肯定係佢平時一啲蛋糕咁。跟住佢行過去，好心講一句，做乜都蛋糕？佢係語重佢心長真係語重咁樣，心長嘅，係好心提醒嘅。不過好 nice 嘅佢個態度似係同一個糖尿病人講嘢，我唔知點解。好似醫生咧，同嗰啲病人最後就係講，誒，不要再吃那麼多了，要死咯。我係學姐心諗關你撚事。大致上就係咁樣啦。係我都講咗好耐啦。所以多冷靜翻個人先，真係好好笑。都希望我哋熱血卡巴迪可以為大家帶來一啲歡笑啦。我哋嘅經歷，佢好 cam 啊！你呢個總結最後咪拉好咁多位。咁其實咧，我哋今日咧有講咗啲咩重點啊？屌你 summary 啊，仲要屌你，唔使總結，直接 end 完啊！下次再見。好，我哋嚟一個 ending，3、2、1，下次再見。哇！屌你唔撚講。